OK，我哋今日嚟講2025年度嘅數學第二段大測一啦。咁呢度係答案啦，有需要對答案嘅同學就自己暫停對啦。好，咁我哋開始一題一題嚟講啦。第一題，咁佢話呢個函數入邊邊個説法係正確？咁首先我哋留意到我哋二次項係數係-3啦，咁所以 a 細過0啦，可有向下啦，咁只會有最大值，咁所以最小值嗰兩個就已經可以唔睇睇啦。好，我哋接下嚟睇最大值，我哋要求嘅係頂點坐標嘅 y 坐標啊嘛。咁你首先求翻 x 頂點坐標 x 坐標係幾多先啦？咁公式就係負2分之 b 啦，就會係計到係2啦。咁我哋再將頂點坐標嘅 x 坐標代翻落去 x 對2落翻呢兩個 x 度，我哋會計到 y 係8，咁所以答案就係 A 最大值為8啦。第二題，咁佢話將呢條拋物線右移再下移啦。咁我哋首先求翻佢嘅定點式係咩先啦？我哋將呢個發翻定點式之後，發現係咁樣嘅。咁所以佢嘅定點坐標就會係0到負1啦。咁我哋將拋物線平移嘅時候咧，即係我哋右移1下移2咧，佢嘅定點都會右移1下移2嘅。咁右移就係加啦，下移就係減啦。x 坐標加 y 坐標減，咁所以0到負1就會變成咗1到負3啦。咁我哋將1到負3代翻落去定點式，就會發現條定點式應該會生咁樣嘅。咁答案就係 A 啦。第三題，咁佢話兩個同心圓啦，然後大圓嘅弦 AB 咧就同細圓相似於 C 啦。咁大圓半徑係10，細圓半徑係6。咁呢段係6，然後呢隻係直角啦，因為相似係嘛。咁呢度係10，我哋勾股定理會計到 AC 係8。咁 AC 係8，根據垂徑定理啦，所以 AB 就係16啦。答案揀 B。好，填空題，咁佢話一次函數啦 ，y 等於7x 加5啦。咁 y 隨 x 嘅增大而增大啦，因為我哋嘅 k 啊，我哋7係大過0啦，咁所以會增大。而且不經過第二象限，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嘅 k 大過0啦，我哋嘅函數嘅曲線會係從左到右向上啦。咁我哋 b 啊 ，ks 加 b， 咁個 b 係負5就細過0，咁會係同 y 呢個 y 軸接續於下半軸，咁所以條線個比例大概係咁啦。咁我哋會經過1、3、4象限啦，咁就唔經第二象限。好，第二題，咁佢話呢一個函數啦，如果係正比函數嘅 k 值要對幾多？咁首先我哋x 項係數啊 ，x 嘅係數一定要唔等於0啊嘛。呢一個 x 平k 平減 k 減2一定要不等於0。咁佢要係正比函數，同時咧，我哋嘅絕對值 k， 即係我哋嘅 x 嘅指數咧，一定要對於1。咁 x 絕對值 k 等於1啦，所以 k 就等於正負1啦。但係我哋前面提到啦，呢嚿嘢唔係等於0啦，咁我哋計下呢嚿嘢唔等於0嘅話咧，我哋會計到 k 係唔等於2同負1嘅。咁我哋啱啱計到正負1負就不合啦，所以我哋 k 值只係等於1。但係當佢係二次函數嘅時候咧，我哋嘅絕對值 k 咧就要等於2啦。咁咧 k 就等於正負2。咁啱啱提到啦 ，k 係唔係等於2同負1啦？咁所以答案只可以等於負2啦。好，第三題，佢話經過10⁻1啦，而且同佢平衡，同呢條線平衡嘅解釋式係會係咩樣？咁我哋要記得咧，同直線同一次函數平衡咧嘅式咧係一定會同翻佢 k 值相等嘅。咁所以我哋將佢首先假設我哋要求嘅呢條解釋式嘅條式會係 y 等於負5分之1 x 加 b， 因為我哋佢同佢平衡 k 值一定一樣，所以佢兩個 k 值一定都係負5分1嘅。咁咧佢又經過10⁻1啊嘛，所以將10同1分別代落 x 同 y 度啦。咁我哋計到 b 係3嘅。咁我哋再將
個3代翻落去咧，就會計到佢嘅解釋式就係 y 等於-5x 加3。第4題，佢話呢個拋物線入邊縱坐標係負4嘅點嘅坐標係幾多？縱坐標即係打直嗰條啦，就係 y 啦。咁所以咧條式就會變成4等於-x 平加3x 啦。咁我將個4掉埋過去，然後再將佢十字相乘啦。咁會計到一係咧就對於4，一係就對於-1。咁會有兩點啦，一個就係4等於-4同埋-1等於-4啦。兩個都係答案。好，第5題，咁佢話咧就話呢個嘅定點坐標幾多？咁我哋將佢化定點式啦，用定點式方法嚟計啦。咁當然你要套公式都冇問題啦。咁我哋用化定點式嘅方法嚟計啦呢題。咁我哋首先要抽 x 平方項嘅係數出嚟嘅先啦，就係-2/1啦。然後再淨係抽佢兩個啫，個常數抌喺出邊冇所謂嘅。咁咧大家都除2/1，2/1除2/1啦，8除2/1即係乘2啦，8×2=16啦。OK， 8×2=16。咁然後咧，咁我哋要配方嘛，我哋配嘅要係配呢一次嘅項係數除2嘅平方啦。咁16除2係8啦，8×6=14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條式應該係會變成 y 等於1/2。16x 加64減64，再生個加減4啦。咁我哋再將呢個-64拉出去啦。咁拉出去咧，咁佢要乘翻，記得要乘翻呢個正2/1啦。咁佢就會係變成-32。咁咧，咁呢度咧呢一嚿嘢咧就會變成 x 加8嗰個平方啦，咁出邊就係減36啦。OK， 咁就會變成呢個樣。咁我哋睇翻呢一個定點式啦，佢嘅 x 軸定點坐標嘅 x 坐標就會係 x 加8等於0啊嘛，咁所以就 x 等於-8。咁所以佢嘅定點坐標嘅 x 坐標就係-8啦。咁 y 坐標就仲簡單，直接提出邊個數係幾多，咪-36。咁所以佢嘅定點坐標就係-8、-36啦。好，第6題。咁佢話 O 係 ABC 嘅內心啦 ，ABC 係角 ABC 60度，角 ACB 54度。咁我哋要記得咧，就係內心係咩嘅交點啊？係角平分線嘅交點啦。咁所以 OB 係會平分 ABC 嘅，然後 OC 係會平分 ACB 嘅。咁咧，咁所以 AOB 咧，呢個三個人咧，呢一個咧就會對於半隻180度減翻半隻 ABC， 再減翻半隻 ACB 啦。咁就會計到係123度啦。好，第7題。咁佢話原 O 直徑係12啦，然後 O 到 AB 佢係5啦。咁佢問位置關係，咁直徑12，半徑就係6啦。咁距離係5，即係 D 係5啦。咁我哋而家係咪 R 大過 D 啊？R 大過 D 就會係咩啊？相交啦，係啦。我哋 R 大過 D 就係相交啦，等於係相切啦。如果 D 大啲就係相離啦。好，第8題。佢話魚圖啦，然後呢隻角係28度啦，CDB 28度啦。咁大家都呢隻角同呢隻角都係對住 CB 條弧啊嘛，咁所以等弧對等角啊，角 A 都係28度。咁佢話而且點 C 係一條切線嚟㗎嘛，佢話個點作切線啊嘛，個點 C 作切線。咁所以咧呢隻角都係直角啦，所以呢隻角28度，呢隻直角，所以呢個就係90減28啦，就係62度。好，大題啦。咁佢話呢個直角三角形啦，呢個直角三角形角 C 係90度啦。咁然後 E 點係切點啦。咁然後 AB 係10，AC 係8。就係寫要用嘅條件出啫。因為佢第一問求 BC 嘅長短，咁其實好簡單嘅啫。我哋有直角，我哋有呢條邊同呢條邊，咁我哋勾股定理就計埋 BC 有幾長啦。
我哋有呢條片有呢條片，所以有個 BC 有幾長啊？咁我哋有直角勾股定理啦，咁計到係6啦。第二問佢要我整相似啦，我整 AOE 相似 ABC 啦。咁首先大家都有直角啦，因為呢隻直角係切點，所以係會同半徑相垂直啦。咁然後我哋會整到 OEA 係對90度啦，而且角 C 對90度啦，就兩個相等啦。然後我哋仲有直公共角 A， 咁所以佢兩個就相似啦 AA。咁我哋整完相似之後，我哋可以用對應邊成比例啦。咁由於我哋要計呢個圓弧嘅半徑啦，第3條問，咁我哋係要計 EO 啦。OK， 咁我首先切佢係 R 先啦。呢條都係 R， 呢條都係 R， 呢3個都係 R。咁 AC 係8啊嘛，咁所以 AO 就係8減去 R 就係8減 R 啦。呢段係8減 R， 呢段因為呢段係 R。OK， 咁所以我哋對應邊成比例咧 ？AO 對應嘅係 BA 啦。AB 啦，然後 EO 對應嘅係 BC 啦，咁所以我哋將所有數字代翻落去啦，就會計到呢條式啦。然後交叉相乘會計到 R 為3啦，就係第3問嘅答案啦。好，最後求 AE， 咁呢段係8減 R， 所以係5啊嘛，8減3係5啦，咁呢段係3啦，咁你會勾估計到呢段係4啦。好，下一版。咁佢話魚圖啦，有條一次函數經過 AB 呢兩點啦，而且同 x 軸交於 C 點，x 軸交於 C 點。咁然後咧，咁求呢個函數嘅解釋式啦。咁我哋首先設函數解釋式係 y 等於 kx 加 b 啦。咁然後我哋將嗰兩點 A 變 B 點，因為都過呢個函數，所以我哋可以將佢代落去。咁會計到 k 係-3 b 係6，咁所以咧條一次函數嘅解釋式就係 y 等於-3x 加6啦。好，第二問，佢問 C 點嘅坐標，咁我哋已經有呢個函數解釋式啦，完整嘅解釋式啦。咁係 x 軸嘅交點嚟啊嘛，所以我哋可以再將 y 等於0代落去 x 軸坐標代 y 等於0啦。好 y 等於0之後咧，就會計到 x 係2，咁所以呢一點其實就係2就好0啦。咁佢最後就佢仲問 BOC 嘅面積啦 ，BOC 就係呢個三圍啦。咁我哋就直接底乘高除2啦，我哋底係 CO 啦，然後高就係 B 點係 x 軸y 軸坐標，因為呢一段係6，咁所以我哋底乘高除2咧就係2乘6除2啦，就係6啦。佢仲問 AOB 嘅面積，咁好簡單啦，我哋已經計咗 BOC 啦，咁我哋計埋 ACO 就得啦，我計埋上面呢題就得啦。咁 AOC 咧咁一樣方法啦，就係我哋底一樣就係 CO 就係2啦，然後佢高就係 A 點嘅 Y 坐標就係3啦，咁所以2乘3除2，再加翻我哋 BOC 啱啱計出嚟嘅6，所以答案就係9啦。下一題，咁佢話 x 同 y 同 x 三次方成正比例啦，而且 x 對20 y 對4啦。咁我哋正比例函數啦，咁我哋淨係得 k 啫。咁咧我哋 y 就對 k 時3次啦，因為佢哋就係咁次嘅啫。OK， 咁 x 對2 y 對4啦，我咪代落去啦，就會計到 k 係-1/2啦，1/2。咁所以 y 咧就對1/2x 立方啦，咁呢個就係一問答案啦。咁佢仲問啊 ，x 對於-3嘅時候 y 嘅係幾多？咁咪好簡單，就將 x 對於-3代落去，就會計到 y 係-2/27啦。好，第三問，佢話呢一點都係個圖像上面求 a 嘅值啦，咁我哋將呢個代係啦，或者 a 代 x 32代 y 啦。咁我哋好簡單就計到 a 立方就係64，咁所以 a 就係正負4，應該要係正負4。OK， 記得加正負，唔係喎，唔使加正負，唔使加正負，答案就係4。OK。
-4應該會計到-64嘅。OK， 佢答案係4。好，下一題，佢話二次函數係咁嘅樣啦，咁然後將佢化定點式啦。所以我哋第一步寫程式出嚟先啦，然後第二步咧就淨係將有 x 嘅項數掉入去括號入邊啦。咁我哋要抽嘅項咧係二次項嘅係數啦，2啦。咁所以入括號嘅項全部都要除2啦，2除2係1啦。然後-12除2係-6。咁然後我哋仲要配方啦，我哋點配啊？係配一次項係數除2嘅平方啦。咁6除2係3啦，3平方係9啦。所以我哋要加9減9。OK。咁我哋前邊嘅呢3項咧就可以做成一個，肯定係如果冇計錯就肯定可以做成一個完全平方公式嘅。咁個減個負嗰項就唔要就掉出去啦。咁記得掉出去嘅時候咧係要乘翻呢個項嘅，要乘翻呢個項嘅，所以就係-9乘2就係-18。咁-18加19就係得翻1啦。咁入邊嗰個順理成章咧就變成一個x 減3嗰個平方啦。咁所以咁樣就計完啦。呢個一個一問嘅答案啦，呢個係。二問啦，佢叫我哋寫出佢嘅開口方向同類線組啦。咁我哋睇翻呢度啦，我哋嘅 a 係大過0啊嘛，係2大過0啦，咁所以開口向上啦。咁開口向上，我哋仲有對稱組啦，我哋對稱組直接睇我哋嘅定點式就得啦。我哋定點式係 x 減3等於0啊嘛，咁然後咧 x 就等於-3，所以呢一個就係我哋嘅對稱組啦。OK， 咁然後第三問啊，佢問除咩值嘅時候 y 除 x 嘅增大而減少。咁我哋嘅開口係向上㗎啦，咁我哋畫一個開口向上嘅拋物線先啦。咁然後 x 等於3係對稱組啦，所以 x 等於3就會係中間啦。咁我哋記得要增大而減少，所以我哋要邊一楷啊？我哋要從左到右睇係向下嘅嗰一邊，我哋要咁樣嘅，因為增大而減少。咁所以我哋要左邊呢邊啦，左邊呢邊中間係等於3嘅話，咁左邊呢邊就係少於3啦。咁所以 x 少於3嘅時候咧 ，y 就除 x 嘅增大而減少。好，第四問，佢問函數嘅最大值或最小值係幾多？咁好簡單啦，因為我哋已經有定點式啦。咁咧，直接我哋嘅定點坐標其實就係3-1啊嘛。咁所以咧3-1啦，直接喺呢度睇呢度出嚟嘅。咁咧，所以就 x 等於3嘅時候 ，y 就係最小值 ，y 面就係1啦。好，第5題。咁佢話如圖啦，一三維入邊有個內切圓啦，然後 BD 都係切點啦，然後 P 就係 BDE 幽嘅上面一點啦。然後 PE 係個 O 嘅，咁所以 PE 呢一條其實係圓 O 嘅直徑嚟嘅。咁仲有角 A 加角 C 係102度。咁佢一問咧就問 PFE 嘅度數啦。咁好簡單嘅啫，佢都話角 A 同角 C 係加埋102度啦，所以呢角 F 係呢個三角形減翻呢兩隻角啦，咁所以就係180度減翻102度就係78度啦。咁二問佢求 BPE 嘅角度，咁首先啦，佢都話 B 同 E 係切點，咁我哋畫翻條垂線過去，作 OB 垂直於 AF。咁咧唔使作啊，連 OB 就得啦，因為佢係切點，所以佢直接可以整到佢垂直嘅。咁所以咧 OBF 咧係等於 OEF 咧係等於90度嘅。咁呢一個係四邊形啦，咁加內角和會係360度啦。咁我哋減翻我哋360度減90減90減呢個78，就會計到呢隻角係102度啦。咁呢隻角102度，咁呢隻角就會係51度，因為圓周角係圓
周國會係原沈國之本，就係咁啦。好，然後附加題啦。佢話呢個證明函數會同呢條一次函數相交啦，於呢一點啦。咁即係呢一點咧 ，A 等嘅咧係可以代落去呢度，代落兩條方程度都得嘅。咁我哋首先代落呢一度啦，因為佢全部數都知啦，佢 K 同 B 都知，咁所以代落去就直接計到啦。我哋會計到 A 等於-3，咁所以 A 嘅值就係-3啦。咁呢點其實點 T 就係-3逗1啦。我哋將-3逗1代埋落去呢度啦，咁我就會計到剩低個 K 就係-1/3。咁 K 係負值嘅時候就真係減少嘛，就淨係會過2,4象限啦，因為 B 唔等於0。OK， 咁我哋就只會過2,4象限啦。好，附加第二題啦。咁佢話原 3O 度直線距離係 D 啦，咁然後半徑係 R 啦。如果 D 同 R 啊係佢嘅兩個根，而且 AB 同圓弧相切，AB 同圓弧相切嘅時候係咪即係 D 會等於 R 啊？咁所以兩根會相等。佢呢個意思係呢條方程嘅兩個根會相等。咁兩根相等，我哋就知道其實就係咩啊 ？delta 等於0啦 ，delta 等於0就係b 平方減 4ac 等於0啦。咁我哋代翻 b 平方減 4ac 落去啦，就係-12平方減去4乘 a 乘 c 啦。咁就計到 4m 就等於144m 就等於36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講到呢度。